嗰個創作靈感係我諗僵屍，我哋拍最後一場戲，係影住平石村嗰個天井位，咁嗰度有一個落雪嘅鏡頭。咁我唔知呢個係咪一個伏筆啦？我覺得當其時覺得如果我有呢個下一個機會可以拍一套好凍嘅電影咁。我諗嗰個鏡頭係一個伏筆，咁啊直至到僵屍嘅第一個電影節就係威尼斯電影節，咁威尼斯電影節之後就係多倫多電影節，咁我去到多倫多嘅時候就 jet lag 就瞓唔到覺，咁因為當其時其實要拍，反而拍僵屍嘅續集反而係來得容易好多，咁但係我想講嘅命題信息喺嗰部電影已經講咗，咁所以我就喺多倫多電影節呢一晚瞓唔着，我就開始寫第二部導演嘅電影嘅第一場戲。